嗱，呢度有 KTV， 入邊有蝦，入邊有 KTV 嘅。嗱，呢度有商場、茶餐廳。一路過去啊，最旺時嘅地方叫麗新天地，後邊都可以入嘅，有後門嘅。嗱咩七小螺啊、茶板龍啊、M 記啊，嗱睇到嘛？所以一路過去全部都係靚仔嘅嘢㗎啦。後背都係嘅，佢呢個前門前嘅前邊叫麗新天。喺我哋而家個左手邊呢度咧，就係廣州花園酒店。花園酒店頂㗎啦，肯定4、5歲嗰啲設施肯定頂唔上我哋白天鵝啦，好老實講。哦，咁樣。呢個係沙灘啊。嗱，呢度咧就有個下邊咧就有一個大型嘅商場，叫昌大昌，同有。我睇過。但係你同阿Uncle
坐下先得㗎，你食先。你俾我啊！係啊，我未食過。人啲呢個湛江醋啊嘛，就係影住你夾啫嘛，一下湛江醋第一手你真係冇得抵賴嘅真係。飲杯先，嚟張老闆，嚟，飲杯，好，身體健康。各位街坊飲杯，羅老闆飲杯，好，身體健康，好。多謝老闆啊！以茶代酒，歡迎咁多位啊！有酒咁講。好，第一隻，飲杯。團友嚟㗎，係，好，身體健康，飲杯。好。各位團友，大家飲杯。好，大家飲杯。OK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你哋。Hello，哇，你好犀利，仲歡迎咁多位，好嘛？好愉快，OK， 好，都可以學嗰個雞殼，可以咯。燒鴨，薑葱蠔，張老闆。起快！係你啦，仲話唔係？呢個魚啊，巴郎魚啫。呢邊叫巴郎魚，有啲地方叫巴木桐。我哋呢啲係呢排就最好賣。魚睇聲味，真係好似嗰啲輪地鹽啊！沙蟲醬勝瓜啦，哇好嘢啦，沙蟲醬勝瓜啦，真係。阿龍老闆你唔來又嘥咗啦，沙蟲醬勝瓜啦，白淨過金嘅眼角食嗰啲。係閃球嚟啊！即係咁多餸嘅，嗌咁多嘅。串燒鱔頭。而即係話咧，當然除咗你哋去市場問好，記得你哋以後問好價錢，清澳根睇清楚嗰種情況嘅。因為我剛才我冇特別去留意，我以為你哋問咗佢哋嘅價錢，知道個斤兩嗰種情況，咁樣咧就冇咩問題嘅。咁啊最後咧，我先發現呢個嘢，亦都係俾我作為前景性，以後邊個工作都會做細啲，會跟一跟。喂，幾錢斤啊？同佢哋問清楚先啦。咁好似聽日晚上我哋上去行下農貿街、農貿市場。阿師傅慢啲啊，到前邊佢哋要落車嘅朋友就俾佢哋攞一落嗬，情況係咁。咁啊，你哋記得問好價錢再消費，知道幾多斤兩現場清號就冇任何問題。OK 啊，所以平時咧我哋都會係講好幾多錢圍台嘅，我哋好少有試過嗰種情況嚇，嗰種情況起義嘅例如新天地就咁意思。呢邊咧左手邊就係金沙灣，你哋喺酒店上邊睇到嘅。並唔係河，又唔係江，呢個係一個海嚟嘅，喺個港灣，冇嘅。咁啊係，嗱呢度咧就全部係例如新天地嘅個位置啦，要唔要落？香港飯都未食。我哋會生有方向㗎，會生細路得㗎啦。咁啦，萬中中學陪我先睇嘅啫。大家一齊行下。係食先有生意做啫，你嗰啲咁嘅罐頭全部俾啲快遞酒店制啊，啲冇酒店。全部都係在世間，相親竟不可接近，我應該相信。
糖水仲未到啊？在世間俾時間俾你筆㗎，係啊，幾耐冇對過啊？呢啲好補喎，相俾你親，竟不可接近，或我應該隻雞啊，冇人爭啊！而家話黃太可以點擺 pose 都得啦，點擺 pose 都得而家。